大家好，我係東風悦達起亞778車隊嘅盧家俊。今次好高興喺珠海同大家嘅見面。喺呢幾年嚟，多謝你哋嘅一直嘅支持，尤其是我哋車隊得到嘅贊助商，佢哋呢幾年支持我哋嘅產品係好好嘅。特別係一個英國嘅 Goodrich， 佢對我哋嘅支持喺我哋比賽當中得到一個好好嘅信心嘅保證。咁希望日後各個嘅贊助商繼續支持我哋嘅車隊，我哋會繼續得到好好嘅成績。多謝大家。好，那在记录现在是东风悦达。